喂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馬戰士啊！咁啊，我哋今集咧又玩 Power Mode 喎，咁但係咧我改變咗少少策略啊！咁啊，上次咧我講咗 Overclock 嘅時候咧就唔會跌血量呢個 bug 啊嘛，咁咧我決定今集嘅影片咧都好好善用呢個 bug，咁但係我哋要出4部機喎今次，所以咧你見到我啦，最後會留翻500 cost， 然後咧就出部滿血嘅機打爆佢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趁呢個 bug 仲未修復嘅時候，我哋立即開始啦，好唔好？睇落啲咩先啦？大家都玩呢個 Overclock bug 啊嘛，係咪？我頂你啊，落呢隻。上一輯我打得唔係幾好啊，報仇今次。走啊！OK， 爆氣！唉，冇得等啦，條撚手，喂，屌你啊！好，咁嚟啦！哇頂，佢攞個霸體衝過嚟，呢個擋唔到嘅。OK， 但係到我啦。OK， 唔錯啊啲傷害，我都攞。OK， 我個霸體擋佢一嘢，好好啊。我頂佢有破盾技啊！頂佢個，好流暢嘅操作啊嘛，1500打爆佢2000，其實都冇乜影響，都冇 overcross。都冇 overcross 嘅，哇！唔緊要，大家都係咁樣，大家都係咁折墮 ，OK？ 我老母都唔使 overcross。小心啲，唔好出00 Rise， 我哋出呢一隻先。人都打唔贏我，走啦 ，Ransom 收埋佢頭，走啦，拜拜，電一電我，電唔到添，贏咗，就係咁樣啦 ，OK， 雖然我哋 overcross 唔到，但係係咯。自閉咗啦喂 ，Overcross， 我唔知呢個咩事啊啲發龍炮。OK， 玩咩啊？頂你啊！真係玩埋晒啲我唔中意嘅嘢，唉。做多啲輸出先啦。就係咁樣啦 ，Overclock 就係咁玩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！真係嘅，人都逼我出啲咁嘅嘢先贏。OK， 咁啊，今集拍住呢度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